呢題2023年 Paper 1嘅第5題。好啦，咁咧就提到咧話有一艘渡輪上面啦，咁就女乘客嘅數目咧係比男乘客多40% 嘅，咁即係初女乘客嘅數目係多啲嘅。咁咧佢話如果後尾咧有24個女乘客離開咗隻船之後咧，咁咧就反而係男乘客就多過女乘客，就比女乘客個數目咧就多咗40% 咁樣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其實呢條就要用聯絡方程啦。咁佢最尾咧就問翻男乘客嘅數目啦。嗱，咁我哋咧就設落未知數。首先咧，假設女乘客嘅數目咧原本係 x 啦，男乘客係 y 啦。好，咁我首先第一步寫翻呢兩個先啦。嗱，女乘客就講清楚原本個數目啦，因為女乘客個數目會變，不過男乘客就由頭到尾都冇變到嘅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首先咧睇第一句咧，寫翻第一條式先。嗱，佢第一句咧就話女乘客個數目係比男乘客咧多咗40%。嗱，咁我已經快啲再寫啦。女乘客就係 x 啦，is 就係等於啦，等於。咁跟住咧右邊就擺男乘客嘅數目，即係 y 啦，多咗就乘1加40%。咁即 x 等於1.4y，呢條係一式啦。好啦，跟住第二條式咧就睇第二句啦。第二條式咧佢就係話，當24個女乘客走咗之後咧，男乘客個數目仍然係 y 啦，就會係等於嗱個 is 就係等號啦，等於女乘客。咁而家女乘客變咗係少咗24個啦嘛，咁所以變咗做 x 減24啦。跟住係多咗40%，所以就將呢個數目再乘1加40% 咁樣啦。好嗱，咁我哋咧將佢轉翻做點數啦。咁1加40%即係1.4啦。咁啊擺翻上前面。好嗱，咁我哋一陣間咧，其實係要求 y 啊嘛，求到 y 就計完啦，佢就冇問到 x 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其實就將一式代落二式啦，咁就成條式變晒做 y 嘅。咁我就 put 1 into 2。係啦，喺呢個位嗰度代翻嗰個1.4y 落去。好啦，咁就變咗做得翻一條方程，咁就係一個 unknown，就係個 y。好啦，咁我哋將個1.4乘翻入俾呢兩個啦。咁1.4乘1.4就係1.96個 y， 跟住1.4乘24咧，咁我撳翻計數機就係33.6。好，咁我跟住就將呢個減去左邊啦。咁即係1個 y 減1.96y 等於負33.6。咁呢個咧，嗱呢度咧其實睇成就係抽個 y 出嚟，即係1減1.96咁樣咯。咁左邊咧就變咗做負0.96y。好啦，咁佢除翻過去之後咧，咁會計到答案係35。咁呢個就係佢問個答案咯。咁最尾答翻句啦。所以咧 ，the number of male passenger 就係35咯。咁啊，做完啦。